好，弟兄姊妹早晨。好喜樂能夠同弟兄姊妹一齊嘅嚟聚會啊！我哋先同旁邊嘅弟兄姊妹一同有禱告先，好嘛？主啊，係啊，主啊，我哋感謝你，係你招聚我哋到你嘅跟前，一同嘅嚟紀念你，我哋不能夠忘記你一切嘅恩惠。所以早上我哋都聚集到你嘅跟前，藉著我哋所有嘅讚美，我哋嘅詩歌都要堆到你嘅寶座前，讓你得着榮耀，得着稱讚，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們。感謝主。我哋唱一首詩歌咧，又係詩歌本舞喎。咁不過咧，我哋好耐冇唱呢首詩歌，就係咧歸入甜美的你啦，係咪咧？咁啲電腦邊首啦？係啦，唔該晒。咦，原來係普通話嘅，不嬲唱開廣東話嘅。我哋試下用廣東話唱啦，試下得唔得啊？如果大家個廣播嗰度都發咗出嚟俾大家嘅。我哋都被吸引歸入到甜美的你啊！我哋被主嚟吸引到主嘅面前啊！我一齊唱。我們曾遍尋過主的山嶺高高，盼望得知人生的真相，但是一次一次我們換得失望，知道世事不過是這樣，直到一天你來，途中遇見我們，將你可愛的胸懷藏露，我們就被吸引歸入甜美的你，得着人生的真諦實意。第二節，我們看見你那復活裏的榮面，知道你曾大荊棘冠冕，你那可親的手是我所以所記，因受傷的恨意現顯明。我們現今在此享受可愛的你，一復一更覺你實際，猶如潺潺流水歸回無限大愛，不知不覺失去才離去。
哋人生嘅路上真係遇見我哋。哦，感謝你拯救咗我哋。哦，叫我哋人生有意義。哦，主啊，你為我哋開咗一個新嘅篇章。主啊，我係能夠得着你嘅自己。哦，真係何等嘅感恩，真係何等嘅讚美。哦，主啊，你實在係一位啊，真係啊，哦，好實際嘅神。對於我哋真係啊，哦，可敬可憐。哦，榮耀頌讚尊貴都嚟歸於你。哦，感謝你願意為我哋死喺十字架上。哦，你手上嘅釘痕仍然顯明。哦，叫我哋一生能夠嚟跟隨你。哦，根據於你釘痕嘅手，引導我哋走你嘅義路。哦，榮耀頌讚尊貴都歸於你，直到永永遠遠。感謝你在途中嚟遇見我哋，我哋尋找人生嘅真相嘅時候，你就在這裏，你就人生嘅路上，你係得着我哋，向你開啟你嘅自己，我就俾你榮耀嘅吸引啊，歸入你甜美嘅自己，早上你要讚美你，到今天你話係咁真實，咁寶貴，你住喺我哋嘅心裏，引導我哋嘅人生，主啊，真係成為我哋嘅享受。主早上要嚟讚美你。早上我哋一同帶着感恩嘅心嚟到我哋面前，我哋多謝我哋主耶穌親自嚟尋找我哋。我哋失喪嘅時候，你真係我在迷惘嘅時候，你竟然將我哋真係帶回教會當中。你將你自己俾咗我哋。早上復活嘅清晨，我哋能夠嚟遇見你，我哋一同嚟敬拜讚美我哋嘅救主，將榮耀尊貴歸俾我哋救主。主啊，我哋咁，阿們。嘅時候，我哋都有不同嘅故事。係啊。讚美你，我哋有同一嘅，真係享受。係啊。就享受你可愛嘅自己。係啊。就享受你嗰份嘅真實。係啊。無論真係我哋高高低低喺每日嘅日常嘅裏邊，你就咁樣嚟幫助我哋。係啊。主啊話我哋話，即係一上到嚟，我哋就心就甘甜了，口中就發出讚美敬拜嘅言辭。雖然絕口笨舌，但仍要讚美。將我哋嘅心靈歸過俾你。主啊，真係我哋從前都係一班失落嘅人。主啊，真係喺世界度尋找意義，卻係尋不着。裏邊何等嘅空虛。主啊，但係感謝你，你嚟尋找我哋。主啊，你嚟開啟你自己。讓我哋真係發現人生嘅意義。就係你能夠滿足。主啊，真係嘅嗰種嘅甜美，到今天我哋仍然能夠享受。因為你主啊，真係住喺我哋嘅裏面。我哋心裏邊何等嘅甘甜。主啊，真係嘅就好似真係嘅潺潺嘅流水啊，流歸呢個大海。主啊，真係嘅我哋就係融化喺你嘅裏面。主，求你嚟俾我哋有呢一個嘅喜樂。因為我哋有我哋嘅救主。係啊，我哋感謝你，我哋愛你，感謝你嘅恩典慈愛都隨着你即係眾兒女。我哋從前都係離棄你呢一班人，今日你真係尋回我哋，得着我哋，教導我哋，你用愛嚟到真係帶領我哋，祝福我哋每一個都嚟愛你。你真係你嘅愛真係何等嘅甘甜啊！讓我哋真係明白真道嚟歸向我哋愛我哋嘅主。主啊，我哋一生一世都嚟愛你、跟隨你、侍奉你。神你得榮耀，感謝主，榮耀歸神。主啊，我哋嚟讚美你，多謝你，主啊，呢首詩歌，真係實在係我哋嘅寫照啊，過去我哋都可能用金錢啦，用財富啦，或者去尋覓我哋要做好多好多嘅嘢，要去尋覓生命嘅意義。但係感謝你，你嚟尋找我哋啊！你嚟向我哋顯現，多謝你耶穌，你嘅胸懷嚟向我哋敞露，讓我哋認識你奇妙嘅大慈愛。真係啊，多謝你，我哋願意投入你嘅裡面啊！早上嘅時候，我哋要嚟投入你嘅胸懷，主啊，讓你嘅愛再嚟啊，充滿我哋每一個沉浸喺你嘅裡面。讓我哋嚟愛你、紀念你，讓你嘅心得着滿足。榮耀歸俾我哋嘅恩主。我哋感謝，我哋
阿門。個尋找嘅愛，跟住轉山越嶺嘅嚟尋找我哋，我哋真係不知道去何處尋找你，尋找我哋得着我哋，因為我哋驚十字架，阿門。會想更加尋找我哋，我哋敬拜讚美你，我哋感謝我哋嘅主。主啊，俾我哋在人生裏邊能夠遇見你啊！其實真係唔係我哋能夠遇見你，而係你專登嚟到尋找我哋，更加俾我哋能夠在你胸懷裏得享你嘅甜美，到得享你自己嘅一切。主啊，所以早上我哋要嚟到好感恩，要嚟到讚美你。明日主日早上我哋都要嚟讚美你，主日早上我話我哋要嚟感恩，主係因為你嚟尋找我哋，喺我哋人生裏邊真係四處大海啊，我哋揾唔到岸啊，但主啊，即係我多謝你你尋找我哋，將你可愛自己嚟俾我哋，今日我哋得享喺你愛裏邊，我哋得享呢個快樂，得享你生命嘅豐富，全是你恩典，全是你憐憫，主日早上我哋都將心歸俾你。副本212首，副本212首。我哋起立唱第二節。願我主開啟你自己，如像那日變像榮光，世間光輝璀璨跟你比美，榮耀發亮的那美麗無可比。
哋感謝你，你將我哋嚟尋回，真係將你可愛嘅自己向我哋嚟敞開，跟住你讓你嘅榮耀嚟吸引我哋，讓我哋每一個蒙恩得救嘅人，向你哋有所回應，我哋都愛你，都願意嚟獻上奉獻俾你。感謝你啊！我哋仲喺最終嗰度打滾，喺嗰度戰鬥，你給我哋一線嘅光，帶領我哋行走你嘅義路，你一路咁係啊帶領住我哋，因為我哋喺最終係受到好多嘅嘢，好多嘅捆綁，軟弱嘅時間係加我哋嘅力量，使到我哋能夠重生，感謝我哋嘅恩主。主耶穌，我哋讚美你。你話你嚟係尋找拯救失喪嘅人。主啊，真係多謝你，真係嚟找到我，真係讓我遇見你。主啊，從那天起，將自己歸你。主啊，我哋將榮耀歸俾我哋嘅恩主。榮耀一位，你嘅榮耀潔白，發亮無可比。早上我都你被你嘅榮光嚟吸引。早上我哋看見呢個餅杯，我實在係真係被你嘅恩所感。早上我哋一班真係有恩可感嘅人啊！你嘅榮耀再嚟吸引我哋，愛再嚟吸引我哋，我哋將我哋自己再嚟歸俾你。我哋將你祝福呢個餅杯啊！真係俾我哋真係更多嚟愛慕你。多嚟連於你。我哋多謝你，真係嚟尋找我哋。有一天我哋真係被你嚟到尋見，我哋遇見呢個可愛嘅主，真係你就係呢個榮耀嚟到吸引我哋，我哋一生嚟到跟隨你。真係呢個係何等嘅福分，真係何等嘅恩典，真係早上我哋只有將榮耀嚟到歸俾你。係啊。你用你嘅榮耀嚟到吸引，讓我哋一生都嚟到跟隨你，一生都嚟到愛你，讚美我哋嘅主。主耶穌，主啊，感謝你，主啊，多謝你早上繼續用你榮耀嚟到吸引我哋，讓我哋到你餅杯面前，要嚟到發出感恩，發出讚美。因為在我哋人生嘅路途當中，時常都會遇到高高低低嘅時候，但係你冇離開我哋，你一直嚟到帶領我哋，讓我哋向着標竿直跑，呢啲全是你嘅憐憫，全是你嘅恩典。因為我哋當想起你釘痕嘅手嘅時候，你甘願嚟到地上，尋找我哋呢班罪人，在十架上為我哋捨己。主啊，我哋不得不發出感恩，不得不發出嚟到說一聲多謝我哋呢位恩主嚟到拯救我哋呢班嘅罪人。主啊，所以早上我哋要嚟到高舉讚美你，更加多謝主今天在我哋嘅裏邊，繼續嘅帶領我哋往前走。主多謝你，桌上嘅餅，桌上嘅杯，求主親自嚟到祝福，親自嚟到遞給俾我哋每一位聖徒。讓我哋吃過喝過更愛你，時常都嚟到緊貼於你。我哋要向着標竿直跑，不忘主對我哋嘅大愛。主多謝你，奉主得勝的名求，阿門。弟兄姊妹請坐。感謝主，擘餅聚會係主親自設立，目的係要我哋嚟到紀念主。桌上嘅餅係主嘅身體。為我哋擘開，叫我哋得着主嘅生命。桌上嘅杯係主用佢嘅寶血所立嘅新約，主嘅血為我哋流出，使我哋嘅罪得以赦免。所以我哋每逢吃這餅、喝這杯，係表明主嘅死，直等到主再返嚟。今日我哋一齊喺度同領基督嘅，一齊同領呢個餅、呢個杯，係表明我哋合一嘅見證。所以凡受浸歸入主名下嘅，都有份主呢個餅杯。但係當我哋領受餅杯之前，應當省察自己，
承認並清理與神同人之間一切嘅虧欠，然之後先好吃餅喝杯，以免得罪主。在座如果有朋友仲未受浸嘅，當餅杯傳到你哋嗰度嘅時候，請勿取用，傳去隔離就可以啦。現在可以開始擘餅喝杯，有冇咩詩歌？好啊，我哋唱詩歌378首。我哋好唔好再聽琴彈2遍？琴彈嘅時候，我哋自己安靜，自己眯埋眼，我哋都喺主面前，向主有感恩禱告，向主有愛嘅回應。
齊聚親，我所一切最愛，人生喜上所尋，人生中救所買。缺乏之時預備地，無依之時扶持，所有人美時最美，無論何時信神，同喜樂與人，連若轉回不屈，他是一切最親，我所一切最愛。主啊，我哋感謝你，你就係我哋嘅最親，你就係我哋嘅最愛。主啊，我哋實在唔知點樣回應你嘅，真係內心有啲愧疚。但係主啊，我哋真係都係要嚟感謝你，你就係咁樣嚟愛我哋，當我哋有唔信心、唔如意嘅時候，你就係在我哋嘅身邊，你就係用你嘅愛，就係默默咁嚟愛我哋。主啊，我哋真係要感謝你，要讚美你，要將呢個榮耀仲讚得歸你。主啊，我哋的確得着宇宙嘅至寶。主啊，你係我哋一切嘅一切。主啊，真係嘅，我哋人生所有嘅經歷，你都介入。主啊，當我哋喺缺乏嘅時候，你就係為我哋預備。我哋無依無靠嘅時候，你就係我哋嘅扶持。並且你係我哋嘅喜樂。當我哋人生遇苦難嘅時候，你反而成為我哋嘅喜樂。主啊，叫我哋一生都稱讚你。主啊，真係你係一切嘅。阿咩係啊，主耶穌啊，主耶穌啊，你使我哋咧能夠係一個喜樂平安嘅每一天嘅生活。主耶穌啊，感謝你，感謝你每天嘅扶持，感謝你每次嘅真係陪伴啊，感謝你嘅一切俾我哋係最美嘅，亦都係我哋一生嘅依靠。因為有着你，我哋得着前程；因着有你，我哋得着飽足；因着有你，我哋係豐富無窮。因為你俾我哋嘅生命大能，亦都使我哋能夠喜喜樂樂咁過我哋一生嘅生命。神啊，我哋感謝你，你是我哋嘅依靠，你是我哋嘅榮耀，你係我哋嘅榮耀君王，直到永永遠。奉主耶穌，奉主耶穌基督一時嘅名祈求。讚美你，你就係呢個最超越嘅一位，所以我哋真係話係我哋人生啊，真係終究所依，真係我哋一切嘅所需。我哋讚美你就係咁樣何等嘅超越，你真係咁樣嚟到話真係拯救到底，你一直係長遠活着為我哋嚟到代求，所以我哋真係能夠真係咩時候都到你面前，先為我哋拯救。真係我哋一切嘅最親，我哋一切嘅最愛。我哋真係話咁樣，我哋不能活在無理之處。感謝讚美你。請唱詩歌21首，21首。
我哋不如宣讀下詩歌嘅第3節。好，預備1、2起。神的憐憫是我詩歌，我口所誇，心所樂。從始至終，唯有白恩，能得我命，感我心。神愛我們，連他愛子都不論，連他愛子都不論。願神藉着呢首詩歌嚟感動我哋每一個。神嘅憐憫成為我哋嘅詩歌，我哋能夠發出嘅係從心底裏邊知道神係何等嘅憐憫。從始至終，唯有白恩。我哋全係因着神嘅憐憫同恩典，我哋一啲都冇可誇嘅地方。所以佢話神愛我們，神愛我們，愛到一個地步，將佢嘅愛子都不吝惜。所以求主藉着呢首詩歌感動我哋每一個。多謝我哋嘅神，全是憐憫，全是恩典。好，我哋不如再唱一次，你邊一節有感動嘅，你站起嚟，藉着呢首詩歌，將我哋嘅感謝，將我哋嘅愛戴，將我哋嘅愛情都歸俾我哋嘅父神。到第4節，我哋一同站起嚟。我哋一同站起嚟。愛的神啊，我們現在同心歌頌你慈愛，直到天上遠的塵囂，我們仍是要稱揚。但願榮耀，但願榮耀，永遠歸神和羔羊。好，但願榮耀，但願榮耀，但願榮耀，永遠歸神和羔羊，永遠歸神和羔羊。感謝我哋嘅神，但願榮耀，但願榮耀，永遠歸神和羔羊，永遠歸神和羔羊。讚美我哋嘅神，感謝我哋嘅神，讓我哋同旁邊嘅聖徒一同嘅歌頌讚頌我哋嘅父。親愛嘅父神，我哋滿心感謝你，感謝你嘅何等大嘅憐憫，將你嘅兒子嚟犧牲，為嘅係要挽回我哋呢一班本來係不配嘅罪人。我哋
想都想唔到你咁愛我哋，愛到一個地步，你犧牲你嘅獨生愛子。今天我哋享受呢個恩典嘅時候，我哋唔要作一個忘恩嘅人，我要知道呢個恩典係極之大嘅，我哋要嚟敬拜，要嚟愛你。父神啊，得着我哋微小嘅奉獻，就將我哋自己完全嘅獻俾你。主，多謝你咁樣恩待我哋每一個，叫我哋能夠成為你嘅兒女，全是憐憫，全是恩典。多謝你，榮耀歸俾我哋嘅父神。禱告奉主寶貴嘅名，阿門。請坐。早上嘅擘餅聚會去到呢一度，咁以下呢，我哋有主日嘅報告，請大家都留心。好，第一項係屬靈書籍嘅推介。好，敬虔的操練呢一本嘅書呢，有一本嘅咁嘅屬靈嘅書係指出呢，敬虔生命係如何嘅藉着操練而活出嚟嘅。咁聖徒可以用 WhatsApp 咧，或者去到分區嘅執事室去登記去訂購。咁亦可以咧親臨教會嘅書室咧去選購嘅。好，第二項家信，1月份嘅家信經已係出版啦，內容係包括有福音快訊，包括屯門、荃灣同埋沙田區嘅開展嚇。接著係本區嘅報告。好，第一項係禱告侍奉聚會，將會喺今個週二晚上7點半喺新蒲崗聚會所係實體進行嘅。親愛的主，我哋實在感謝你，感謝你常常嘅施恩俾我哋，叫我哋能夠主啊作一個蒙恩嘅人，還係更加重要嘅，我哋要作一個感恩嘅人。常常知道主啊，你一直嘅樂意施恩。淨係我哋能夠活喺教會裏邊，呢個係何等大嘅福分！我哋可以同眾聖徒一同嘅嚟朝見你，嚟愛你，亦都能夠聽到你俾我哋嘅吩咐同話語。所以主，求你嚟祝福早上信息嘅時段，叫我哋能夠心存主啊敬畏，將你嘅話藏喺心裏，並且我哋願意將呢啲話帶進我哋嘅生活。叫我哋能夠知道並且能夠行出來。主，祝福早上嘅話語，藉着聖靈膏抹弟兄，讓我哋都能夠有能聽嘅耳朵。願你早上與我哋同在，祝福我哋每一個。禱告奉主寶貴嘅名。弟兄姊妹早晨啊！教會新嘅一年咧，即係大家唔知記唔記得上次弟兄提過我哋喺錄音轉播，我哋嚟緊呢幾個月1到3月咧，我哋會交通一個題目嘅，就叫做乜嘢啊？敬虔同埋敬拜，係啦。咁盼望咧，主喺呢兩個題目裏邊咧，就向我哋多嚟説話。咁上次弟兄咧就講咗，我哋咧需要有4個字叫做操練乜嘢啊？操練敬虔，大家有冇做翻屋企？呢個禮拜求主咧喺新一年裏邊咧，繼續即係喺敬虔同埋敬拜上面咧，去到幫我哋去有成長、有進步嚇。咁早上咧，我哋會接續咧會交通個題目，就叫做隨從聖靈嘅生活啊！我哋 show 一 show 個投影片啊！隨從聖靈嘅生活呢個咧係一個好基本嘅，我覺得即係如果我哋要去到進入一個敬拜嘅實際啦嚇，咁我哋咧唔單止操練敬虔啦，其實我哋喺隨從聖靈嘅生活上邊咧，都係一個好必須嘅一樣東西嚇。呢個咧弟兄姊妹，我想問下大家啦，即係其實今年我哋有個新嘅一個題目啦嚇，大家即係新嘅題目，即係話我哋有啲新嘅嘢我哋要做啦嚇。即係呢個係講緊係我哋喺我哋生命當中咧，會有一啲事係要改變嘅。弟兄姊妹，你哋中唔中意改變㗎？唔中意嘅係咪啊？大部分人都唔中意改變啊！即係你好少好似呢幅圖咁樣見到改變，哇！即係一片光明咁樣係嘛？即係你唔會咁樣㗎嚇。好多人都唔中意改變，因為我哋都習慣喺我哋一個熟悉嘅環境啦，我哋唔中意去
有啲新嘢嘅嚇，因為有新嘢代表你要有啲時間去適應啊。特別香港人咧，即係有啲研究就話咧，香港人特別唔中意改變㗎，因為香港人咧就好急速嘅生活啊，同埋咧我哋生活嗰個指數個壓力都好大嘅啊，即係你已經應付嗰個生活壓力咧，已經差唔多用盡晒你啲力量㗎啦。你仲點樣有能力去到應付一啲嘅改變咧嚇？特別喺工作上啦，係嘛？生活上我哋都唔中意去改變啊。咁但係改變有時唔到我哋控制嘅喎，啊，即係殺到埋嚟你都要去變㗎啦，係咪嚇？特別喺職場上面咧，有時我哋面對改變都係一個好常見嘅嘢嚟㗎嚇。咁我啱舊年咧上咗一個堂啦嚇，咁啊就教我哋點樣去幫啲同事接受改變嚇。咁你點接受改變咧？係咪？即係喂，老闆叫你做喎，咁你都要做㗎啦，係咪？即係你唔係淨係咁樣去講㗎嘛。咁原來咧，佢話其中一點，我覺得都好大提醒，就係人點樣能夠去接受改變，點樣咧係甚至乎係去擁抱呢個改變 ，embrace 呢個 change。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咧，你知道點解要變，變咗之後會點樣啊？咁原來人咧佢唔係唔想去變嘅，但係如果我哋俾到佢睇，好似呢個改變一打開扇窗咧，喂係前面係一個好光明嘅喎，係一個好即係能夠好蒙福嘅嘢喎嚇。人係願意去改變嘅啊，或者佢起碼佢唔會抗拒啦嚇。咁所以弟兄姊妹新嘅一年咧，神俾我哋好多嘅帶領嚇，我哋會面對好多嘅改變，好多嘅新嘅東西喺我生命當中。但係問題我哋點樣去面對呢樣嘢？我哋要願意去接受呢一啲嘅改變，去擁抱呢啲改變咧嚇。喺上個禮拜咧我哋有一個侍奉交通200多位嘅弟兄姊妹咧一齊咧喺度交通。我哋係當中去分組我哋大家去傾其實即係神喺我哋身上面有啲帶領喎。我哋即係傾好多唔同嘅侍奉上面嘅東西嚇。咁特別咧，我哋有弟兄咧去到即係分享嘅時候咧，即係佢分享咗呢一段，我覺得都好被摸着。佢就話咧即係呢個係我哋話神更嘅時候咧，即係我哋呢個馬太福音第2章嚇，大家即係如果跟舊嘅進度咧，應該上禮拜都有一路去讀㗎啦嚇。咁佢話咧呢度大家都唔陌生嘅呢段經文嚇。佢話呢個講到嗰粒星係嘛，大家有印象嚇，係東方三博士係嘛，即係你兒童聚會都聽過嚇。咁跟隨咧，即係呢粒星咧去到咧就話粒星引領佢哋咧就去到帶到去主耶穌嗰度啊！呢個小孩子降生喺馬槽當中嚇。弟兄姊妹，你有冇諗過呢件事咧係一件好不得了嘅改變？神沉默咗足足400年，400年嘅黑暗係呢粒星咧引致到咧呢個一個翻天覆地嘅改變。呢個改變可以話係影響全世界、全人類，帶俾我哋一個改變。而弟兄即係只係分享嘅時候咧，我覺得佢講一點啊，呢粒星咧係一個佢話咧，你見到紅色字啊，佢話喺佢哋前頭行嘅。呢粒星好特別嘅，呢粒星唔係定咗喺度。平時我哋夜晚睇星星咧，星星係定咗喺度噶嘛，係咪閃下閃下咁樣？除非流星嗰啲就一劃咁啊雪咁啊過咗去啦。但呢粒星好特別嘅喎，喺佢哋前頭行嘅喎。即係我哋而家見到一啲嘢近引住我哋前頭行，就應該係啲無人機嗰啲啦，係嘛？閃下閃下。嗰陣時未有無人機嚇，咁啊呢個係呢粒星好特別嘅，喺前頭行，即係佢一路係帶領，一路咧係去到帶到我哋喺呢個新嘅轉變嘅當中啊。弟兄姊妹，如果你檢視翻，如果我哋喺我哋人生當中咧，如果我哋嘅生命係冇乜點改變，我唔知2025年你哋檢視翻嘅時候嚇。當你回想翻嘅時候，神喺你生命當中有冇咩嘢帶領咧？如果你發覺好似都係咁上下喎，冇乜特別啊，求主咧去到俾我哋新嘅一年咧，會有啲新嘅改變。新嘅改變咧帶嚟神更多嘅工作、更多嘅恩典。弟兄姊妹，如果呢粒星唔係喺前頭行咧，我哋去揾唔到主耶穌。所以改變好多時候我睇未必係一件好事，係嘛？但係喺神嘅工作當中咧，佢要
帶俾我哋更多嘅恩典，我哋必須要經歷呢一啲改變啊！所以上個禮拜弟兄講到，我覺得都好啱門一件事。佢話咧，神要作乜嘢啊？作新事。如果神唔作新事咧，可能我哋就變咗老舊啦，係嘛？可能你一週過一週咁嚟聚會，一週過一週咁嚟抹餅唱詩，你就落咗嗰種好似宗教嘅一種儀式㗎，係咪？好似你即係每禮拜都要做一樣嘢嚇，咁樣嚇，可能就係咁樣。但係神話佢要作新事，佢話佢要喺咩咧？佢要喺曠野當中開道路，喺沙漠開江河。就係住喺一個好艱難唔容易嘅環境咧，帶俾教會帶領我哋去有啲改變。佢要喺我哋身上面作好多好多新嘅事情。弟兄姊妹，你抱住乜嘢嘅態度？你今日你咩心態去迎接咧？但願2026年咧係我哋俾我哋改變嘅一年，係一個蒙福嘅一年，好嘛？所以弟兄姊妹喺呢啲轉變當中，我哋都好，有時我哋好難去面對嘅。但係喺轉變當中咧，亦都係俾我哋一個機會咧，去更多去經歷神。轉變當中俾我哋去遇見神，好嘛？求俾我哋有咁嘅心願，好嘛？神你更多嚟帶領我哋。新嘅一年咧，我喺每一個轉變嘅當中，每一個新嘅機遇當中咧，我哋要找緊呢位神。你願唔願意與神同行啊？呢條路有時可能唔容易㗎，你見到啲山路係嘛？但係你見到哇，前面一個好開闊嘅視野啊，俾我哋。所以求主咧去提升我哋啊，盼望咧神得着我哋新一年係即係我哋每一個喺我身上面都有新嘅帶領，都有新嘅工作啊！我哋咧再有啲禱告先啊！親愛主，我哋多謝你，你話你喺教會當中你要作新事，你要喺沙漠當中嚟開江河，你喺曠野當中嚟開道路。我知道都唔容易啊，特別係呢啲嘅新嘅轉變啊，我哋需要新嘅適應。但係主啊，你我哋但願新一年你更多嚟作喺你嘅教會當中，你哋帶領我哋每一個。主啊，我哋將我哋自己嚟交俾你，我哋要與你同行，你嚟帶領我哋，叫你擁抱呢一啲嘅一切嘅改變，能夠咧喺當中更多嚟遇見你嘅自己。求主你得着我哋每一位，阿們。所以咧，面對啲轉變，我哋唔容易嚇。咁但係你要跟隨神嘅步伐咧，我哋需要咧隨從聖靈嘅生活嚟開始嚇。點解頭先我講神咧係即係佢要帶領我哋，但係如果我哋唔知道個方向，唔知道點去變咧，你都好迷茫嘅，你都係好唔中意呢啲改變。所以第一件事，我哋知唔知道神喺我哋身上面會有啲咩帶領咧？神喺教會當中，佢要帶啲乜嘢新嘅工作俾我哋咧？我哋要更多去了解呢樣嘢咧。我哋一個好根本一樣嘢就係咧，我哋需要從跟隨聖靈嘅生活開始。咩叫隨從聖靈嘅生活咧？嗱，呢個即係大家應該，如果你有上過成長班啊，係嘛？300、400嗰啲課程咧，應該有講過噶啦嚇。咁呢個係好基本嘅要啦。咁我哋即係唔排除有啲人未可能印象模糊咗啦。咁我哋簡單去講少少嚇。神造人咧係好特別嘅，同萬物係好唔同。我一齊讀一讀呢啲經節好嘛？願賜平安的神親自使你們全然成聖，又願你們的靈與魂與身子得蒙保守，在我主基督降臨的時候，完全無可指責。呢個聖經好清楚話俾我哋聽咧，我哋係有3樣嘢嘅：靈、魂同埋身子，係嘛？靈、魂同身子有咩作用㗎？咦，唔記得晒，重新上過成長班啊！嗱，我哋咧即係再少少重溫啦，即係去到扼要下。嗱，靈咧係我哋同神去交通一個好重要嘅
一樣東西嚇，敬拜去領受啟示嚇。魂咧就講緊我哋嘅思想、我哋嘅情感、我哋嘅意志中心，即係平時你個價值啊，你嗰個選擇啊，呢啲都係即係個思考嗰個模式，就係我哋嗰個魂啊，所謂嚇。個體咧就係我哋嘅身體啦，我哋嘅感官啦嚇，我哋去接收呢個環境俾我哋嘅啲聽到嘢、睇到嘢嚇，咁啊去執行一啲行動嚇。喺我哋未信主之前咧，我哋嘅靈咧係被廢棄咗嘅。當我哋信主嗰一刻咧，我哋個靈咧就重新即係 reactivate 咗啦啊！所以弟兄姊妹，我哋今日在座有冇未信主㗎？我哋都信咗主啦，係咪啊？信咗主咧，即係話我哋個靈咧重新係啟動咗㗎咯喎。不過問題你有冇用咁解啫嚇？我最近發現我好多屋企咧有好多信用卡，我唔知點解咁多信用卡嘅。係啊，但我又冇用嘅喎。我淨係其實咧，我係淨係嚟去都用嗰一張兩張嘅咋。好多信用卡喺度咧 activate 咗㗎啊，但冇用擺咗喺度啊。弟兄姊妹，我哋今日係咪咁樣咧？啊，即係聖靈喺我身上面，你重生咗㗎啦嚇，你 reactivate 咗㗎啦，啟動咗㗎啦。但你有冇用咧？平時你用緊啲咩咧？嚇，還是你照緊俾 cash 咧？唔知啊，即係所以人一個好大嘅難處，即係點解我哋今日好少即係覺得哇，好似冇乜能力㗎，或者我哋唔係咁能夠去跟隨聖靈嘅生活咧，係我哋好少用靈啊！我哋往往即係當你遇到事情、遇到一啲問題嘅時候，我哋即刻第一感覺就係嗱，我哋身體就俾我哋一個感官嘅認知，我隻眼睇啲乜嘢，我隻耳仔聽啲乜嘢嚇，跟住咧，我哋咧將呢啲信息咧帶到落我哋個魂裏邊啦，然之後我哋分析，然之後作出一啲行動。我哋好少經過靈嗰層次嘅，係嘛？撒旦咧往往會利用我哋呢一啲即係呢一個人呢一個難處咧嚟到試探我哋嘅。由創世紀開始咧，其實魔鬼用嚟去都用嗰幾招嘅咋啊！跟住嗱喺創世紀啊，最近如果你有讀耶利米拿都有講到呢一段嚇，咁啊佢話撒旦點樣引誘嗰個女人啊？佢話咧，即係叫佢食喂呢個分辨善惡樹嘅果子係嘛 ？OK 嘅喎嚇，即係都即係唔一定死嘅喎係嘛？跟住個女人點睇啊？佢用隻眼去睇，喂呢個果子好作食物喎，亦都點樣啊？悅人眼目喎，幾靚喎粒果子啊！啲女士睇嘢都係可能睇靚先係嘛？跟住仲有一個係咩咧？係使人有智慧喎。呢個魂啊，即係我哋覺得呢樣嘢好有價值嘅，食咗之後於是就摘落嚟食啦。其實你睇翻主耶穌係嘛，喺馬太福音嘅時候受魔鬼試探咗，我哋都有天天來都有讀到，其實都係呢幾樣嘢㗎。大家記唔記得撒旦用邊幾樣嘢試探主耶穌啊？將石頭變食物啦，係咪一樣嘅喎？其實你見到係嘛？跟住點樣啊？萬國嘅榮華，悅人眼目係嘛？仲有乜嘢啊？喺殿頂跳落嚟，唔死得，跟住你又點樣啊？得著榮耀、出名，同智慧一樣，即係叫人喺裏邊有一種驕傲。所以弟兄姊妹，你見唔見到啊？呢個就係肉體嘅情慾啦，即係我食嘢啊嘛嚇，眼目嘅情慾啊，同埋今生嘅驕傲。其實一模一樣，你見到聖經嚇，即係由舊約去到新約，魔鬼去試探人咧，就係針對我哋人呢一個難處。我哋好少用靈，如果你少用靈咧，你好容易落魔鬼嘅試探當中喎。即係你唔好睇小魔鬼呢3招喎，好有效喎，包含晒我哋。即係如果你淨係用魂咧，你好難招架得住嘅。你見主耶穌去招架佢都唔係用佢嘅意志嘅。佢係用神嘅話，用靈去到敵擋佢。弟兄姊妹，所以如果我哋你係一個好少用靈、好少回到靈裏嘅時候咧，你係好難去面對呢啲衝擊嘅。所以弟兄姊妹，我哋要回到靈裏。
與主咧有更真實、更持續同埋盡心嘅關係。呢3個字係上堂咧，即係弟兄都有講到嘅，真實、持續、盡心嘅關係。呢個我覺得係一個進程啊，即係俾我哋同主關係建立嘅進程。我哋首先由一個真實關係開始，然之後我哋要持續落去，最後咧我哋能夠咧去更進深一步嘅關係同主，叫我哋越過越像神啊！嗱，真實嚟講咧，呢度咧佢話咧嗱，我一齊讀一讀經字好嘛？嗱，真正敬心靈和誠實拜他，因為父要這樣的人拜他。神是個靈，所以拜他的必須用心靈和誠實拜他。弟兄姊妹，如果你要真正同神建立一個關係，我哋要拜父咧。佢話咧，父係神是個靈，所以我哋必須用靈去敬拜他。如果你用錯方法，用錯我哋嘅器官咧，你好大件事㗎，你做唔到一樣嘢。好似我哋你飲湯咧，如果你用匙羹飲到啦，係嘛？你有冇用叉試過飲到湯㗎？飲唔到湯㗎喎，係咪？你用叉你點飲湯咧？係咪？你都係有嗰個動作，筆嗰個動作嘅，但係你擺唔到啲湯落口度嘅。同樣道理，如果我哋用我哋嘅魂，用我哋平時嗰種方法去同神建立關係咧，就好似你用叉飲湯咁咯。你可能都有返聚會，你可能都有祈禱，你可能都有外邊嗰種行徑啊，同一般基督徒無異，但係你裏邊冇咗嗰種實際，你飲唔到真正嘅湯嘅。弟兄姊妹，我哋如果要同神建立一個真實嘅關係咧，我哋必須用靈去敬拜他，我哋要回到靈去啊。咁你話靈喺邊度啊？弟兄姊妹，喺邊度揾聖靈啊？嚇，去邊度揾嗰啲匙羹啊？弟兄姊妹，其實個靈咧，其實今日已經主耶穌已經俾咗我哋啦，就喺我哋裏邊啊。以弗所書嗰度講嘅話咧，神咧係藉着，即係我哋裏邊啊，係神已經藉着聖靈居住嘅所在，我哋每一個人心中嚇都係被主耶穌所建立起嚟嘅，係神藉着聖靈居住嘅所在。今日聖靈已經喺我哋裏邊啦，但係我哋問題，我哋有冇用到咧？你有冇插翻嗰張已經 activate 咗嘅信用卡嚟用咧？所以弟兄姊妹，當我哋遇到事情嘅時候咧，我哋唔好用我哋嘅心思，用我哋嘅智慧去理解神。我哋要換到靈裏嗱，同佢咧建立一個真實嘅關係。你同朋友、同同事去交往、去相交咧，你就用魂嘅，用頭腦嘅，係嘛？你諗下佢講呢句嘢點解咁講咧？但係如果你同神，你用翻呢一套咧，係行唔通㗎。我哋要用靈去到敬拜，去同神咧去相交，好嘛？弟兄姊妹，當我哋同神有一個真實嘅關係嘅時候咧，我哋係咪能夠去持續去持守咧？歌羅西書3章10節咁講啊，我哋一齊讀一讀下。當用各樣嘅智慧，把基督的道理豐豐富富地存在心裏。呢個講到咧，我哋要將基督嘅道理咧豐豐富富嘅存在心裏，即係咩意思啊？即係我哋隨時都可以攞出嚟，好似你嘅存款咁樣啊！嚇，當你要使錢嘅時候，你就自動喺呢個 account 度去攞噶啦，係嘛？即係你唔使又要搞大輪先啊嘛，隨時隨地。依家你用電話去俾錢好簡單嚇，其實就係咁樣啦。當我面對事情嘅時候，我即刻攞我哋嘅 Apple Wallet 出嚟嚇，去到付款就係咁啦。將基督嘅道理豐豐富富存在我哋心裏邊，我哋習慣去使用、去運用嘅時候咧，你就能夠去持續去到同神建立、保持呢個關係。當你久而久之嘅時候，就好似下邊所講啦，即係你能夠去結出聖靈嘅果子，就係仁愛、喜樂、和平、忍耐嚇等等。弟兄姊妹，呢個就係我哋能夠去持續去到嗰一個跟隨聖靈嘅生活一個結果啊，只能夠活出咧聖靈嗰種果子嗰種唔同方面嘅實際啊。最後咧就係我能夠同神一個更加盡心嘅關係，
呢話咧，你唔好一齊讀一讀啊嘛，大家好熟啊！不要效法這個世界，只要心意更新而變化，叫你們察驗何為神的善良、純全、可喜悅的旨意。呢度講到大家留意呢個字，叫我哋唔好效法呢個世界，只要乜嘢啊？心意更新而變化。呢個心意就係魂，就係我哋嘅心思，就係我哋嘅意志。呢度話咧，當你持續咁去跟隨聖靈嘅時候咧，我哋就點啊？就唔會被模成呢個世界樣式，不要效法，即係話被模成呢個世界樣式啊，即係倒模咁樣嚇。我哋調翻轉，我哋要跟隨聖靈嘅時候咧，你嗰個魂咧就會被變化、被更新啊。今日我哋有時可能都唔容易，我哋可能好容易落魂嗰種光景，我哋好容易係嘛，即係用咗我哋嗰個思考。但係如果當你個魂咧變化就即係完全被靈去到掌控咧，就好似呢個咁樣，你好自然地就去即係你個價值觀去轉晒啦。你遇到事情，你自然就會係即係揀選神要揀選啊，叫你們察驗何為神的善良、純全、可喜悅嘅旨意啊，叫我哋更加進一步去明白、去了解神嘅旨意，就好似靈嗰個功用啊，就係俾我哋咧能夠去領受從神而嚟嘅啟示。所以弟兄姊妹，我哋2026年好嘛？我哋咧即係盡心去到咧，即係能夠同神咧去建立個關係，嗰個真係隨從靈嘅生活啊！好啦，嗱，今個題目咧叫做咧隨從靈嘅生活，大家記住係生活啊！咩叫生活？即係話係一個習慣，每日你都要做。所以弟兄姊妹，我覺得今日我想同大家咧就係一齊去建立一個習慣。點樣去敬虔我哋操練嘅，但係我哋隨從靈嘅生活咧，我覺得都要操練嘅，都係。嗱，有人話咧，你建立習慣咧，知唔知幾耐嘅時間可以建立習慣㗎？21日啦嘛，即係有聽過嚇，即係三個星期左右啦嚇。咁所以我就設計咗一個功課俾大家嚇，咁唔係21日嘅，放心啊，7日嘅啫。不過你可以重複3個禮拜做啦，咁樣嚇。咁你可以即係盼望幫我哋去建立一啲習慣，每日一操練啊。我自己即係預備嘅時候咧，我都做咗一次嘅，跟住都 OK 嘅喎。咁但係即係唔係好高門檻嘅，大家即係容易做啊。咁啊做啲咩啦？呢度咧我寫咗有7日嘅一啲嘅操練大家要做嘅。咁當然大家唔一定跟個次序嘅，咁你可以即係譬如呢個day one 咁樣嚇，即係 day one 我哋話我哋要安靜喺主嘅面前啊。咁點樣做咧？好簡單嘅，即係花5分鐘啊，深呼吸。有時我哋好忙嘅，咁思想主嘅話啊。但係我想你朝頭早有讀經啦，呢個我唔講噶啦，呢啲嚇，即係好基本嚇。咁但係你有冇再思想一下？有時我哋朝頭早讀經都好匆忙噶嘛，係嘛？即係可能你聽完天亮，或者你自己當然我哋有認真去讀，但係我哋好唔好喺我哋生活當中，或者你有時你做咗嘢，你放 break 嘅時候好嘛，你都要5分鐘時間嚇，你安靜喺主嘅前面，諗起主向我所說嘅一句話，可能例如一神經經文啦嚇，對主説：我在這裡，求你同在。盼望我哋能夠咧喺好忙碌嘅當中咧，可以學會安靜。聆聽佢嘅聲音啊！我自己最近都試一次，我都好對我都好大幫助，就係提醒嚇。嗰朝咧神經個經文就講到主耶穌受試探，即係魔鬼喺曠野試探主耶穌嚇。第一個試探咧，大家記唔記得係叫將食物變做石頭變做食物啦，係嘛？咁當時主耶穌應該都幾肚餓啦嚇，即係。我40日喎，40日唔食嘢，都唔係咁容易啊嚇！咁你記唔記得魔鬼點樣去試探主耶穌㗎？你若是神的兒子，你可以吩咐這石頭變做食物喎。嗱，當我再細心諗嘅時候咧，即係魔鬼點樣去試探耶穌咧？係咪因為佢肚餓嘅時候咁去試咧？你留意下喎。佢魔鬼點講啊？佢話：你
唔係佢話喂你肚餓咯喎，你可以叫石頭變做食物啦。佢唔係咁講喎，係咪？嗱，主耶穌當時應該好肚餓嘅嚇。佢話點樣啊？如果你係神嘅兒子，我再諗嘅時候，其實魔鬼幾時最容易試探到我哋咧？係咪我哋肚餓嘅時候？係咪我哋軟弱嘅時候咧？係咪我哋好有需要嘅時候咧？弟兄姊妹唔係嘅喎，往往係咪？有時我哋遇到一啲嘅難處係咪？我哋可能健康啦，可能係病患當中啦，可能我哋喺難處嘅裏邊啦。弟兄姊妹，我哋有時唔係咁容易喺呢啲環境當中被試探到嘅喎，反而你留意下魔鬼點樣講喎？你若是神嘅兒子，咩叫神嘅兒子？即係話你係好有能力㗎，你係好有呢個辦法㗎，弟兄姊妹。我哋幾時最容易落魔鬼試探咧？唔係喺我哋最軟弱、最有需要嘅時候，而係覺得我哋自己最有能力、最唔需要神嘅時候，我自己做到啊嘛，係嘛？你見到魔鬼點樣試探我？你若是神嘅兒子喎，你哋係咪神嘅兒子啊？都係喎，你若是神嘅兒子喎，你可以做到喎。我哋唔需要靠神㗎。話呢個好大提醒俾我嚇。弟兄姊妹，往往我哋最剛強，或者我自己以為嚇，或者我哋最覺得自己最 powerful、最順利、人生最高峰嘅時候咧，你係最容易跌落試探當中嘅。求主嚟憐憫我哋嚇，我在這裡嚇，求你同在。我哋需要咧安靜喺主面前去細思主嘅話嚇。第二咧，我哋需要有一個感恩嘅心。我冇揾啲時間，我哋去操練一下感恩嚇。感恩咧，基督徒係好特別嘅。感恩咧，如果你係純粹用你嘅魂咧，你係發覺好多嘢你好難感恩嘅，或者你都唔記得咗。但係如果你學習去諗起一啲感恩嘅事，特別係啲細微細小嘅事啊，每日嚇生命當中，呢個咧係幫助我哋回到靈裡，因為我哋喺靈中咧。我哋先能夠咧去經歷神嗰種嘅恩典啊！有時好多人咧唔明話點解基督徒成日感恩㗎？其實係咪佢特別多遇到好嘅事情咧？你發覺唔係㗎喎，係嘛？同其他人可能你嘅遭遇際仲衰過其他未信嘅人啊嚇！咁但係當我哋回到靈裡嘅時候咧，我哋學習能夠去感恩啊！最近我都即係為咗一件即係啲好細嘅事情啦嚇，咁阿女最近要交好多 form 嗰啲。即係揀中學㗎嚇，咁我同太太都唔係好擅長搞嗰啲文件嘢㗎，咁即係你知搞文件好又要啲 shot 又要點樣整，又要唔知即係網上依家要網上交啊嘛，咁要改嗰啲嘅格式啊咁樣嚇，都搞得都論盡嘅嚇咁但係都感恩俾我哋去交到嚇，順利去交到，即係嗰日啲電腦又好聽話喎，即係有時啲電腦通常係搞啲唔聽話㗎嘛，咁好順利嚇。咁亦都有一啲，即係最近有個 project 啦，咁我哋都交俾老細要去，即係佢岌頭咁先至可以行啦。咁平時老闆就好多問題嘅，咁我哋交咗呢個 project，即係隔咗啲時間啦，咁都有啲心急咯喎。咁老闆點啊？你有冇 comment 啊？有冇一啲指令啊？咁樣嚇。咁隔咗好耐，佢又完全冇聲氣喎。咁但係嗰日好突然就係佢突然間話。即係好啦，你可以交啦，冇問題喎。咁我覺得好神奇啦，係咪佢 send 錯 email 啊咁樣？咁當然我冇問啦，咁佢個交我即刻交咗啦，白紙黑字嚇。咁其實都係你見到有時可能好細嘅事，我哋都冇為意嘅。我哋學習去感恩啊！神係我哋嘅供應，係我哋嘅保護啊！要我哋喺困難當中仍然能夠咧。看見神嘅恩典嚇。第三日聖靈嘅引導啊，遇到決定前咧，我哋係咪有冇先停下嚟禱告下咧？諗一諗，有冇求聖靈更多嘅引導咧？有時我哋好快作出決定㗎，一有事情我即刻哇就去啦啊！但係咧，求主俾我哋咧更加敏鋭咧聖靈嘅提醒喎。
並且咧有勇氣去信服。早幾日咧，我記得咧，我又係工作嘅時候啦，咁啊有一個又係一個 project 嚇，咁個 project 咧就即係類似係老闆叫你做啊，咁你都要做噶啦嚇。咁但係如果你去做咧，其實又會有一啲即係應該都怨聲載道嘅引起嚇咁樣。咁我哋一路即係都諗緊點樣去回覆啦嚇。咁早幾日同事問我，喂 Patrick， 對方又問我哋點樣攞個 project 進度嚇。咁之前咧大家都忙住嗰個大埔大火之後有啲善後工作，我哋要參與啦。咁一路即係所以就好大條道理就擱置咗呢樣嘢啦嚇。咁依家佢哋即係過咗一段時間，佢又問，喂，對方問我點答啊咁樣嚇。咁我心諗，唉，都要面對㗎啦。咁我就停低咗喺度嚇。咁去到禱告神啦。主啊，我哋點樣去做啊？結果咧，即係好神奇地咧，聖靈俾我感動喎，就係咧，我哋點樣去做呢個 project？我哋會唔會試下另外一個角度去做？即係既然要做啦，咁你會唔會有其他啲方法、其他啲方向去做？唔係原先嗰個方向咧嚇。咁令到即係起碼冇咁怨聲載道先啦。我唔敢話有一啲好好嘅果效。咁但係我哋即係哇，即係俾我有咁嘅靈感去到試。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喺作出決定前咧，我哋有冇去尋求聖靈嘅引導咧？可以好大嘅事情，可以好微細嘅事情啊！我記得我哋之前為阿女揀學校呢個好大事情啦，我哋都好多禱告嘅嚇，即係求神去到引領我哋，俾一間合適嘅學校咧，俾女兒嚇，即係咁樣去經歷啊。第四，愛嘅行動啊，愛嘅行動咧，亦都係好顯出聖靈嗰種嘅帶領、個引導啊。我哋有冇關心我哋身邊嘅人咧？有冇將一啲愛去到傳播俾我哋一位家人或者朋友咧？好唔好？你嚟緊呢個禮拜，你揾一日好嘛？去關心一個你平時好少關心嘅。最近我哋阿女兒有個同學嘅屋企人啦咁最近都好多病痛即係又身體軟弱啦，亦都即係檢查懷疑有啲可能有啲嘅身體啲狀況。咁我哋都有一晚連埋女兒一齊為佢祈禱，為佢一家咁將愛心咁跟住之後有啲慰問啦對佢哋咁希望即係呢個都係我哋顯出我哋係屬神嘅兒女啦嗰種愛心默想與反思我哋神咧喺我哋身上面咧，其實好多時候有好多好嘅工作嘅，但係我哋有時好容易忘記咗。我哋有冇去安靜一下，去思想今日或者呢個星期，神喺我哋身上面有啲咩作為咧？可唔可以寫低一啲嘅心得求神咧，即係喺佢嘅心意喺我哋生命當中更加清晰跟住第敬拜與讚美咁敬拜咧今朝嗰個唔計，今朝嗰個係團體你講緊自己咁敬拜與讚美，好唔好？你試下播放一首詩歌係嘛？試下跟住唱，係一個即係安靜嘅地方專注喺歌詞當中帶住我哋敬拜同埋讚美。有時唱詩歌咧係可以帶動我哋嘅靈，好嘛？我哋嘗試下讚美神嗰個屬性，讚美佢嘅作為，好多好好嘅詩歌可以唱上個禮拜嗰首咧沙漠中嘅讚美，大家有冇翻去再唱下我聽完都好中意呢首詩歌裏邊咧有一句我好摸着嘅話咧，佢話咧賞賜嘅在於你，收取的你必代替。弟兄姊妹諗下，神喺我哋生命當中，當然我哋佢會除掉我哋一啲東西，但係咧佢話收取嘅佢點佢必代替。佢用咩代替？用佢自己代替，更加好、更加美嘅、更加多嘅、更加豐富嘅嚟代替你所謂嘅一啲損失記唔記得我哋讚美？
值得我哋讚美。呢個係佢所作，我哋感謝佢嚇。最後咧，我哋學習完全嘅交託，完全嘅交託，唔係跟我哋個魂啊！我哋諗有時啲方法係，即係你會令到我哋好多憂慮嘅。其實啊，最近我琴日阿女咧學校開放日，咁佢要咧就係負責一啲嘅攤位啦嚇，因為俾啲幼稚園嗰啲升小學嗰啲咧嚟到玩啊咁樣嚇，咁佢又負責一個攤位，咁佢又預備得比較遲啦嚇，咁跟住咧就諗，喂，爸爸我要預備啲禮物喎咁樣嚇，即係攤位嗰啲咧嚇，嗰啲小禮物。咁我話咁不如喺嗰啲拼咩嗰啲買啦係嘛，拼多少嗰啲買啦嚇。咁我買到咁滯，買翻嚟，咁佢話趕唔趕得切㗎咁樣嚇。咁我日日都問住我，喂，去到邊啊？睇住嗰架貨車嗰個咁樣嚇。咁去到星期四啦嗰日嚇，咁星期四晚，咁見到嗰架車咧就喺咩咧？就喺叫做咩清關中啊！即係大家如果有訂過，你會知道清關。咁嗱，我比較少訂，即係訂嘢嘅咁樣嚇。咁我又 check 翻一啲網上，即係話如果到清關嘅時候，幾時先可以嚟到我樓下嗰個自提櫃咧？咁樣啲人話一般2至3日啦咁樣。跟住阿女就2至3日，咁我禮拜6要咯喎，你今日禮拜4晚咯喎，仲要嚇，咁點算啊？咁我話我哋禱告主耶穌啦，一晚嚇，咁一齊嚟禱告。咁好神奇地咧，禮拜5放工已經有咯，去到我樓下自提櫃，咁啊即係講一次啊，即係佢啲禮物咧可以俾佢開放日用啦嚇。咁呢個咧又係一個好，即係我覺得都係一個提醒啊，即係我哋係咪去交託咧？完全去交託。當然我唔係話交託你一定講一次啊，而係即係嗰種心境。有時我哋好多時候，我哋第一個反應係咩嘢？問下 Google 大神啦，係嘛？即係用我哋嘅魂諗下，喂2、3日喎，咁你跟住唔得，咁你有啲乜嘢 contingency 去諗下，咁樣就係嘛？即係會用呢一種嚇。我哋好少第一時間咧，我哋將啲事交託俾神。嗱，交託俾神唔一定話佢一定講到嘅，但係我哋有冇呢一種即係嗰種突然嗰種第一個反應啊？你係咩反應咧嚇？咁呢個主俾我哋提醒我哋係咪一個學習完全去交託咧嚇？咁嘅主嗱，呢度有7樣嘢嚇，我整咗少少一啲咁樣嘅嚇，咁啊俾大家去嗱，呢個用我有限嘅 design 啦，咁大家稍後可能睇下喺群組俾翻大家，咁俾個提醒，盼望我哋用呢啲嘅少少嘅材料啦，去幫助我哋成為我哋一日當中嘅提醒，叫我哋咦今日我要做呢樣嘢喎嚇，咁久而久之你咁去堅持去做咧。盼望呢樣嘢咧成為我哋嘅習慣，好嘛？所以總結咧，盼望弟兄姊妹新嘅一年咧，神要喺我身上面有好多嘅帶領，盼望神咧幫助我哋咧建立一個隨從聖靈生活嘅習慣，好嘛？如果你有，請你繼續；如果你未有，你發覺咦我都係好似有時做有時冇做咧，盼望新一年幫助我哋，好嘛？喺2026年，讓神咧喺我哋生命當中寫下新嘅篇章，叫佢喺我身上面更多嘅帶領，更多嘅顯明，藉着我哋能夠去跟隨聖靈嘅生活，好嘛？我哋唱一首詩歌，我哋唱咧236首啊。奇妙的恩膏啊！呢個恩膏咧即係代表咧神嘅揀選。亦都代表咧神嘅同在，亦都代表咧神藉着聖靈喺我哋身上面嘅工作嘅帶領，好似咧以前高抹啲君王一樣啊！呢個係從神而嚟嘅揀選。今日神都揀選咗我哋同基督一同作王。呢個恩膏聖靈何等嘅奇妙！盼望我哋新一年咧，我哋嗰個隨從靈嘅生活，我哋跟隨聖靈嘅帶領，好嘛？我哋一齊嚟唱一次啊！1、2、3節啊！238啊 ，sorry， 238啊，我哋再嚟啊！奇妙的恩膏在我裏邊，第一節。在我裡面
凡事教训并引导，使我的与主交通无间，享受同在多美好。在我里面有一奇妙恩膏，有一奇妙恩膏，凡事都教导。在我里面有一奇妙恩膏，凡事都将我教导。圣灵在我里运行不息，带来亮光与启示，使我在生命光中行之，生活全照他一致。在我里面有一奇妙恩膏，有一奇妙恩膏，凡事都教导。在我里面有一奇妙恩膏，凡事都将我教导。照着这奇妙恩膏教训，我可住在主里面，将生命将我浸透滋润，使我把它来彰显。在我里面有一奇妙恩膏，有一奇妙恩膏，凡事都教导。在我里面有一奇妙恩膏，凡事都將我教導。詩歌和聲話呢度話，在我裏邊有一奇妙恩膏，係點樣啊？凡事都教導。弟兄姊妹，呢度唔係話喺某一啲事先有聖靈嘅引導，喺某一啲事上，或者淨係喺屬靈嘅事上，即係所謂屬靈嘅事上，我哋先至可以跟隨聖靈。呢個係講乜嘢？凡事。喺生活當中，我哋遇到嘅每一件大事小事，都有呢個奇妙恩膏嘅教導同埋帶領。當我哋咁樣去經歷、咁樣去實行嘅時候咧，呢度話咧，第3節佢話咧，佢生命將我浸透滋潤，使我把它來彰顯。弟兄姊妹，喺生活裏邊，神要將佢更多嘅生命喺我哋身上面嚟彰顯，佢喺我哋身上面有更多奇妙嘅作為，願主咧得着我哋每一個咧，好嘛都學習過一個跟隨聖靈嘅生活啊！我哋再唱呢個詩歌，我哋請弟兄唱第1節，姊妹第2節，第3節一同唱啊！弟兄，有啲恩膏在我裡面，凡事教訓並引導，使我的與主交通無間，享受同在多美好。在我裡面有一奇妙恩膏，有一奇妙恩膏，凡事都教導。在我裡面有一奇妙恩膏，凡事都將我教導。姊妹。凡事都教導，在我裡面有一奇妙恩膏，凡事都將我教導。一齊啊！照着這奇妙恩膏教訓，我可住在主裡面，他生命將我浸透滋潤，使我把它來彰顯。在我裡面有一奇妙恩
有你奇妙恩膏，凡事都教導。在我裡面有你奇妙恩膏，凡事都將我教導。咁啊，主由主祝福早上嘅話語啊，我哋同旁邊有祈禱回應下。主啊，我哋感謝我哋讚美你，多謝你真係你俾我哋有咁奇妙嘅恩膏，你係真係凡事都嚟到教訓我哋，事事都嚟帶領我哋。多謝你喺2026年新一年裏邊，我知道你會有俾我喺身上面有奇妙嘅帶領。你話你要作新事，求主你得着我哋過一個隨從聖靈嘅生活，俾我哋凡事去順服恩膏嘅帶領，順服恩膏嘅教訓。你得着我哋能夠去建立呢啲習慣，喺我哋生活當中更多去隨從聖靈，叫我哋能夠去真係明白清楚你嘅旨意，讓我哋能夠被模成你嘅樣式。我哋感謝讚美你，垂聽我哋祈禱，奉主名求，阿門。好，早上我聚會停喺度啊。